我見到佢仔仔咧係只係22歲，個眼光永都好崇拜媽媽㗎。頭先佢分享嘅時候，佢都會流眼淚。我想問咧，點解你會去影響到阿仔仔嚟做 B， 同埋佢點解咁崇拜你嘅？同佢細個陣咧，我就要俾佢知道男仔咧冇咁容易揾工嘅，係咪？女仔好容易揾工嘅，即係話你做 sales 啊，做咩女仔好容易揾工嘅，不過男仔就難啲。而且咧，如果男仔揾到工咧，佢都係做比較擔抬啦，睇你嘅學歷啦，我就俾佢知道結婚咧，你就要照顧埋你嘅老婆啦、仔啦，所以你一定要儲到錢，一定要工錢要高。不過咧，佢係讀咗書係做即係廚師啦、西餐嘅 ，OK 入咗新加坡 Michelin Star 嘅 restaurant 啦，做咗1年幾2年啦，就俾佢睇到係咪你覺得你中意做廚師，同你而家嘅夢想係咪唔一樣？如果你工錢係好高，不過你要做到幾時先到好似你嘅老闆嘅工錢咁高咧？所以我就俾佢睇到你仲要20年都係舒服嘅，所以我就帶佢嚟 event 咯。咁啱我哋嘅上司咧就喺度講啦，佢自己都係 restaurant owner 啦，佢以前係做廚師嘅，不過佢就有講到一句啦，你要做煮魚嗰個定係食魚嗰個，你自己決定。佢呢一句講醒咗佢，啟發咗佢。因為我哋有時做嘢就係有工錢就攞咯，就係咁做咗20年㗎啦。不過20年可唔可以實現你嘅夢想？係冇可能嘅。可能你嘅 bank 即係銀行咧，就爭咗一堆債。OK， 唔好話買車啦，買屋啦，買車都冇錢啦，點樣買屋咧？而且樓價咁貴係咪？所以你要做到幾時先達到嗰個夢想？做咗20幾年、30年之後咧，你就退休啦。退休你零收入喎，不過嘢咧就越嚟越貴。所以如果你唔喺第二個機會，你要做到幾時咧？越嚟越老嗰陣，你先要嚟衝，冇力㗎啦。而且呢個生意咧就冇限制你嘅年齡，所以18歲就可以做㗎啦。唔係越後生做，咪係成功仲快咧。頭先見到個仔仔好仰慕同埋好欣賞媽媽，佢當時流晒眼淚，全場嘅媽媽都撐佢，我都覺得呢個媽媽好犀利。不過呢度每一位好多都係即係少奶奶啦，家庭主婦，OK 都可以攞到四位數字、5位數字1個月嘅 extra income。所以我哋話呢度只有你勤力就攞到，所以好多嘢啟發咗我哋啦。我好勤力喺出邊，不過點解攞唔到？不過喺呢度可以攞到喎。咁你睇到咗呢，識到呢啲人普通人啫。不過每一個人都攞到喎，你係咪要更加勤力？勤力係值得嘅，真係要實現你嘅夢想。俾你自己睇下呢個實